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嚟猜燈謎啊！我會俾4個提示你嘅，你就估嗰樣物品出嚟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大部分人咧係唔會喺公眾場合睇嘅。Condom 唔係，但係有關嘅。會有少少 relate 到，但係未完全。第二個提示就係入邊有好多彩色相喺入邊。彩色相，咁咪即係 A 片咯？係一件物品嚟。物品啊？性感相？唔係。OK， 俾埋第3個提示你，入邊啲相咧會好露骨㗎。A 片雜誌。物品嚟嘅，關學業事啊！學校唔會俾你睇 A 片㗎。學校俾。偷偷地。第4啊，就係有需要先會睇嘅啫。點解啲提示咁特別嘅？都係撈唔到啲提示。返學會用到㗎，送俾你呢個提示。返學用到。係。露骨相。係。而家中幾啊？中4。中4揀咗科㗎啦嘛。Art。History 書啊。拜我啲書啊！係啊，耶！有人估中啦。拜我嘅書露骨。係啊。露骨喎，骨頭喎。對唔住，我承認我嘅擺位好差，我係唔合格㗎，唔好意思。